Hello， 大家好，午睡時間嗱，歡迎大家翻到我攝影獨白 channel， 我出嚟主要講攝影文化藝術技術，仲講相機嘅嗱。今晚呢條片咧相當多花生嚇，特別咧提醒大家嚇應該睇到尾，因為尾嗰啲花生先係最精彩嘅今日。OK， 大家好啊！今日有咩花生派咧？真係冇辦法啦。咁啊，即係嗱，而家咧就派花生之前咧，先同大家睇下熒光幕，睇我嘅呢個係 YouTube channel 先。嗱，大家而家畫面啊見到咧就我呢個 YouTube channel 個版面啲影片嚇，大家好快咁一齊幫眼睇睇，究竟我呢個 YouTube 影片，即係我講嗰啲題材咧，究竟係講 Nikon 多定係 Canon 多咧？會唔會偏心專係講某一牌子，唔講另一牌子咧？嚇，大家睇落去啦。咁當然啦，牌子有大有細係 OK。咁啊，即係有啲牌子係熱門啲，有啲冷門啲。咁啊，即係在所難免，有啲多啲，有啲少啲。但係我呢度會唔會零舍唔講 Nikon 或者唔講 Canon 咧？啊，即係通常都係呢兩個牌子啲 fans 咧，就真係咧由呢個我入行啊80年代我所睇嘅咧，即係拗到而家㗎啦，即係 Canon 同 Nikon 咁啊。當然啦，而家啲世代其實 Sony 猛料㗎啦，但係 Sony 啲 fans 通常都係靜啲嘅，嚇比較少爭拗嘅。就唔知點解 Nikon 同 Canon 啲 fans 咧就經常多爭拗嘅。嗱 OK 嗱，今日呢條片咧點解同大家講咧？因為近排我出片咧就可能真係咪即係 Nikon Z8 出咗之後，或者出之前太多題材講 Z8 啊，跟住又出咗又 Z8，未出又 Z8，咁啊結果咧加上又有個早幾個禮拜有條片就話十部 Nikon 點樣揀，咁咧就即係導致朋友好似我好偏心，我淨係講 Nikon，所以有啲網友咧就留言提個暗水啦，咁啊講下 Canon 啊咁樣咁。既然係咁講咯，我咪開始講 Canon 咯。咁啊，我曾經出過條片咧，近排咧就講呢個係Canon 嘅11部機買邊部好。咁啊出咗之後咧喺裏邊咧有一個即係有一個即係重點咧就被忽略嘅。咁所以咧喺過多幾日之後咧，我出過另一條片啊，集中講呢樣嘢。確實咧就係大家忽略咗嘅，就係呢個係Canon， 我呢條片咁講嘅 Canon APS-C 4部機身3碌嘅，即係一個比較荒謬啲。咁啊，即係我喺呢個11部 Canon 模範買邊部好咧？喺裏邊我曾經提咗呢個論點，呢個論點咧就有網友唔同意就反駁。唔係反駁，即係提出另一啲意見啦。咁我呢個咧就即係荒謬嘅平反咧，就話咧，我認為4部機身3碌嘅係荒謬嘅。咁有網友同佢平反，咁我咪出一度同 Canon 平反嘅片咯。其實實際上係反映一個對 Canon 用家擁躉嘅一個好正面嘅講法嘅喎。嗱，但係喺即係咪崩口嘅？即係咪即係唔係崩口人忌崩口碗啦？即係我唔知點形容啦。呢句説話就可能唔好啱啦。但係即係有啲人係覺得我繼續插 Canon， 喂唔係喎，確實而家佢係4部 APS-C 機身係事實嚟嘅。而家啲剎那佢只係得3支 APS-C 鏡係事實嚟嘅。咁啊，但係有一位 Canon 嘅網友認為應該用到 full frame 鏡都得。咁我只係將呢個咁有見地嘅諗法出條片再講一次咁解，即係幫 Canon 平反咯。咁啊，假如有啲 Canon 用家真係覺得 Canon APS-C 機用 full frame 鏡冇問題，你唔介意俾多啲錢 ，OK 又唔係重得咁多係咪？咁如果你唔介意，咪照去咯。咁啊結果咧喺呢條Canon APS-C 即係荒謬平反呢篇稿，即係呢條片咧出嗰陣咧，咁啊有讀者留言就相當即係表達得即係有少少係唔滿意，咁咧就有啲咩唔滿意咧？咁我今日同大家解一解話嚇。咁啊喺呢度有位網友就話啦，咁講嘅，話我成日講 Canon， 其實咧有啲 Canon fans 就話我成日唔講 Canon 啦。咁啊佢就話我成日講 Canon， 阿 Sir 咁耐都未講 Nikon Z8 全球召回呢單熱料喎咁樣。喂，言下之意即係話我唔夠膽講啫。嗱，問心一句啊，伍 Sir 有咩唔敢講啊？活到咁嘅年紀係咪？即係我隻手自己啊，即係叫戇夸夸啊，自己洗杯都戒傷隻手指入急症室連8針嘅。咁瘀嘅事我都唔怕講咯。咁 Nikon 有時我點會怕講咧？同有親咩？我自己隻手指親定 Nikon 親啦，我自己照咁講啦。Nikon 有時我點會唔講啊？但問題呢單嘢因為濕碎到咁樣講嚟做咩嘢咧？咁啊〜
即係你講到 Nikon Z8 全球召回，確實係咪全球召回咧？嗱，咁既然咧佢有要求到，係咪？咁我咪出條片講下呢個 Nikon Z8 全球召回咯，係咪？睇下單咩料啊嚇！咁就 OK， 同大家講下先啦。咁呢個 Nikon 其實咧香港 Nikon 都出咗呢個通知㗎啦。咁有時啲今日電子產品嘅嘢咧有啲小筆咧，經常都有㗎啦。咁如果睇係單講嘅話，真係講唔掂咁多咯。但係唔緊要，既然大家有要求嘅，咪講下咯。唱衰 Nikon 於係咪？説好咪説好説衰 Nikon 的故事係咪 ？OK 嗱 ，Nikon 自己官網講下 Nikon Z8 無反相機維修通知。咁呢個咩維修通知咧？佢話咧感謝 Nikon。感謝你選擇 Nikon 嚟滿足你嘅攝影需求，咁咧就原來佢發現咗咧 Z8 有啲無反相機嘅用戶就通知 Nikon 自己唔知㗎，用戶通知佢喺極少數嘅情況之下咧鏡頭無法安裝喺相機度，即係話咧有個別產品出現咗嘅情況，裝鏡頭嘅時候咧擰嗰陣咧卡唔死。咁咧就佢啲Nikon嘅時間就話因為鏡頭無法旋轉到鎖定位置。OK， 即係話咧，即係嗰個精密度太過嚴格，到某個位爭咗條線位棘唔實，呢個咧係好個別情況咁樣。OK， 根據Nikon即刻咧就順應呢個用家嘅報告，佢哋係調查發現，咁咧就 Z8 相機可能有呢個問題，咁佢哋確定咗咧有一系列嘅序號嘅相機咧落喺呢啲問題裏邊嘅可能係，咁咧就Nikon就答應，就算日後保修期已過，即係保養1年咁計啊，保修期已過，Nikon都會承擔免費維修嘅服務嘅。呢樣嘢，所以大家唔使擔心。有此疑問嘅話咧，你直接同你 Nikon 代理講就得㗎啦。佢哋深表歉意，但係為咗識別邊啲產品受影響咧，Nikon已經公布咗佢個產品系列出嚟。OK， 咁咧就教大家喺個產品掀開個 mon 後邊個反 mon 喺裏邊有個 serial number 底下呢個交叉1、2、3、4、5、6、7位嘅數字。OK， 喺呢度嘅話咧，佢俾個位大家核對，你打個 number 去核對。我當然呢個假㗎啦，咁咧就可以檢驗出你部相機咧係咪需要修理啦。咁而家我打1、2、3、4、5、6、7咧，相機無法進行修理，即係唔需要修理啦嚇。咁確實咧，我都好認真地咧就同我呢個接近Nikon消息人士咧喺東京嗰啲老友都聯絡過嘅。咁就佢話俾我知咧，據佢哋了解咧，即係就話呢啲好濕碎好小事嘅啫喎，點解咧？嗱，確實咧，我唔係同Nikon講説話，任何牌子即係啲單反無反都好啦，我親自參觀過幾間相機廠嘅生產包括Nikon喺仙台嘅廠房啦，我親自都睇見佢哋啲機身嗰個我哋叫做插刀環所謂即係機身個掹啦OK， 佢哋係基本上係一個大批生產嘅零件嚟嘅，無論 Z8、Z9、Z6-2、Z7-2都係相同嗰件零件嚟嘅。咁而家出咗問題咧，係有批零件應該係有批零件，可能嗰啲即係金屬，即係喺製作上高，可能係爭咗好絲毫嘅有部分啦可能係有部分爭咗好絲毫嘅虛位，即係唔係虛位，即係就冇咗嗰啲虛位，咁所以啲鏡頭個別鏡頭就擰唔實，咁咧就。呢啲咁嘅回收啦，咁我當然係好欣賞佢肯去回收呢樣嘢啦嚇。咁有最大問題係有啲問題出咗佢唔肯回收，但係問題我覺得呢啲出咗事咧，呢啲廠都會整嘅，即係呢啲係小問題，生產上嗰啲筆咧就真係無人無知嚇。咁我亦都問過一位用家，我啱即係聯絡一位用家咧，即係佢就話俾我知咧，佢買咗2部嘅，2部都中晒喺個 number 裏邊。但係問題話佢冇問題啊，佢話用得冇事，即係意思喺個 number 裏邊啫，即係喺嗰個Nikon發現嗰個序號範圍。咁咧我亦都 check 過日本方面嘅消息咧，而家受影響嘅咧有幾千個 number， 有幾千 number 受影響，但唔係全部都出事，即係話呢幾千個 number 就會有可能出事，其他係完全冇事嘅。咁所以就呢個就小問題啦嚇。咁唔緊要，就即係你可能覺得好大問題都唔緊要，我只係覺得啲問題即係呢啲係即係好低級嘅機械。係咪錯誤咧？即係我真係唔敢講啊！即係例如好似我哋早年，即係唔係早年，我兩三年前用嗰部 Ricoh GR 第3代，佢個筆就係鬆得滯啦。嗰次就係佢個機身嗰個 ring 就鬆得滯，好容易甩，我就跌咗3個 ring 㗎啦。
跌咗2個 ring 啊，應該係啊，2個顏色 ring 跌咗啦，好肉赤啊！咁結果而家我就用膠紙黐死佢，咁我呢批冇得搞㗎，自己黐死佢啫。但係後來出嗰啲 GR 咧，全部就扣得實嘅，係唔會甩嘅，即係大家如果用 Ricoh GR 可以留意下啦。咁啊，所以咧真係唔使懷疑阿伍 Sir 會唔會偏幫邊個牌子講多，即係講多啲唔講啲多啲。即係我嘅判斷就係、第一我唔得閒出片，第二要出嘅話啲太濕碎講嚟做咩啫？係咪？咁啊唔緊要啦，順便講埋啦。咁啊即係呢個就係 Nikon 嗰個即係最好嘅位置啦。咁順便講埋啦。咁啊既然講開筆嘅話，就同大家講一單 Canon 嘅筆啊，同期㗎，我唔係特登炒出嚟㗎。咁啊因為啲人好中意睇爆炸頭，爆炸頭喺我出呢條片之前1小時都出咗啦佢啊。咁我順便都講埋啦。咁 Canon 咧終於承認佢新嗰個 Canon EOS R5C 嗰個係 version 嘅1.0.4.1 嘅 firmware 喺1個幾禮拜之前出嘅呢個 firmware 咧，當時一個係好重大嘅一個 firmware upgrade 嚟嘅，喺6月17號嘅結果咧，一出咗之後咧，啲網友啲用家就發現有問題 ，Canon 就OK， 唔係唔承認，係1個禮拜後先承認。OK， 終於就將呢件嘢就拖咗啦，呢個 firmware 就冇得 upgrade 啦，有 bug 啊嘛嚇，咁就唔使維修嘅，應該點解只係 firmware 有事啫？咁 Canon 就宣布就收翻呢個 firmware 咁結果可能要執一輪嘅，第日先再重新出過啦到時咗可能就 1.04.2 啦，可能係 OK， 我唔知呢樣嘢。咁呢啲有 bug 啲嘢咧就大家都唔使介意嘅，通常都有嘅。咁確實咧係早一輪咧 Canon 有部 R10有 bug 咧，我係出過片報導嘅。點解報導？因為我唔係話 Canon 出咗事要報導，因為嗰個報導嗰個出現個筆係有趣啲，係影到裏邊啪啪聲，好似閃光燈嗰陣啦。呢個比較奇怪啲咁我就報導過嘅，係確實報導過嘅。順便有照啦。騰龍近期有冇筆咧？都有筆嘅騰龍鏡頭，我順便揦埋佢啦嚇。嗰支150到500 5.6到7嘅 DI3 VC VXD 呢支係比 Fujifilm X Mount 嘅鏡頭咧，就係出現咗一個問題，就係唔能夠對無限遠啊。係咪要回收呢支鏡啊？總之就 anyway， 如果大家有呢支鏡有問題對唔到嘅話，你就交翻俾騰龍檢查啦。呢啲不無人無知要講嘅。OK 嗱，咁咧我真係講過要派花生啦。確實咧，阿伍 Sir 係咪真係即係Canon 即係我呢個 channel 係偏心 Canon 咧？同大家睇下實際上我呢個 channel 咧，實際上講幾多咩片 OK 嗱，大家喺畫面咧就見到係我呢個 YouTube channel 嘅後台。講真啦，作為一個 YouTuber 將個後台擺出嚟咧就極少有嘅，但係我唔介意。OK， 呢個係我嘅後台啊。就呢度咧大概咧我過去開台3年左右啦，就大概出過1000零條片啦，1000條多少少啦嚇。我就可以喺呢度 search 嗰啲牌子，究竟睇下我呢個 channel OK 有冇偏幫 Nikon 講得比較多啲。Canon 就唔講咧，我睇下先啦。首先咧，我就輸入咗 Nikon 呢個字。OK， 結果咧，我呢個 channel 咧，由開台到而家咧，有108條片係同 Nikon 有關係嘅，即係話呢條標題打咗 Nikon 嘅字。我習慣係用英文嘅，我唔會用即係好少話淨係用中文呢個尼康咁樣啊，用英文，所以用英文 search 我呢邊咧就揾到啦。其實你自己都可以 search 嘅 OK。Nikon 講咗108條。究竟我有冇好偏心地專講 Nikon 唔講 Canon 咧？睇唔睇到啊？到今日嚟計 ，Canon 都係108條。我就真係冇特登去就住嗰個多多少少啊，照計應該有嘅。竟然喺今日我拍呢條片 search 出嚟 Nikon 同 Canon 嘅影片。係一模一樣，係有108條係有關佢哋嘅。你話係咪即係完全冇偏心啊？絕對準確到離晒譜啊！咁究竟 Sony 咧？可能 Sony 啲 fans 係炸我型啊 ！Sony 講幾多啊 ？Sony 講109條。你諗下，即係對於3大品牌嚟計，阿伍 Sir 幾鬼呢個客觀公道啊！即係冇偏幫咧，個個牌子都會講嘅，好嘅講，衰嘅都講。OK， 有嘢就講。咁有啲時間出新機咪講多啲咯。好似有一輪我講 Canon 講好多咁，Nikon 朋友話我講得少。咁即係確實咧，順得哥情就失嫂意。不過如果淨係阿哥咧，阿嫂就實詐型；淨係阿嫂咧，阿哥又詐型。證實呢次咧就真係唔係啦嚇。真係確實啦。
順得哥情就失所意。咁啊，邊啲牌子係備受歧視嘅咧？我同大家睇下。Olympus 只係得16條片，所以 Olympus 個公關炸我型啊！佢哋被歧視啊 ，OK？早排咧有某 channel，OK？出過啲 message 啊，即係都舊年嘅事啦，字裏行間暗示明示被某牌子歧視 ，OK？咁啊，我哋就即係我同啲相機界啲朋友又討論下，哇出現啲咁嘅事喎，咁樣咁啊就有某品牌同我講某品牌我冇講明咩品牌啊，我哋點會歧視啲 YouTuber 啊？我哋俾人歧視係真嘅，咁所以 Olympus 咧俾我歧視啦，得16條片，咁啊睇埋 Panasonic 啦真係。Panasonic 我只係得3條片喂唔關我事啊！你即係第一出機少，第二你公關冇乜嘢做嘢啊，大佬！即係你公關有料咁，我哋咪講多啲啦；公關冇料咁，我哋咪講少啲咯，係咪？咁啊，順便睇埋呢個 Fujifilm 啦，即係唔爭在啦Fujifilm 串錯字嘅喂，打錯咗，老花冇辦法啦。Fujifilm 講咗68條啦，都有接近超過一半啦即係 OK。咁啊，照計 Fujifilm 以佢嗰個聲望咧。就係應該係講多啲嘅，咁啊睇啲公關有冇料咯，公關有料咪講多啲咯，公關冇料咪講少啲咯，咁啊講真啲全部都公關工作啫，你睇黃子華啲知啦，呢個乜都講公關咁啲世界，啲公關做得好不該，真活該，好不該嘅，咁我哋咪講少啲咯，係咪？公關淨係消失咗嘅，咁我哋咪佢啲片咪喺我哋 channel 消失咯，就咁簡單啫。咁啊 OK 啦，咁啊清清楚楚啦，喺我呢個 channel 咧，絕對 Nikon、Canon 同 Sony 咧都係講咁多片嘅。咁啊至於你話佢即係話，喂有冇話插邊個啊？佢有嘢咪照報咯，你覺得我插咪插咯，係咪？4部機身3碌鏡，你覺得插嘅，但係我覺得講事實啊嘛，係咪？你環顧下全世界中文又好，廣東話又好，英文又好，有邊個攝影 channel 提出呢個事實咧 ？Canon 而家 APS-C 相機只有4部機身，只係得3碌鏡，咁荒謬嘅事 ，OK？有啲用家就話 Canon 而家係只係發展緊啊嘛，啱啱新發展啊嘛，咁啲鏡頭少啊正常啦，機身係4部，鏡頭得3碌，即係你問心佢用開相機啲人啊都好 reasonable，你一部機身自己配2、3、4碌鏡㗎啦，係咪先？一部機身都配幾支鏡，咁如果你公司出得4部機身，你真係得3碌呢個鏡頭俾人揀，真係有啲荒謬。我哋呢啲叫語重心長，都希望你能夠加快出多啲平價輕身嘅 APS-C 鏡頭俾用家啫。我唔明點解有個別用家會認為我哋咁樣講多嘅針對呢個牌子，你太愛你個牌子啦，真係。抵你俾多幾千蚊買啲貴鏡用嘅啫，真係冇辦法啦，真係嘛 ？OK 咁啊，即係呢段片都係吹水嘅啫嚇，咁我唔知大家覺得夠唔夠花生啦 ？OK 咁吹水吹完咗咧，大家咧就繼續咧就捧場啦嚇，咁OK 咁畫面上高咧有我推薦嘅台灣出版正體中文攝影書，真係我供應商咧就會7月15號之後咧就停止唔再服務噶啦。咁OK， 所以你要買攝影書買得好嘅攝影書咧，呢個最後機會嚟㗎啦。OK， 你當書展咧展咗3年咧都有即係落幕嘅時候啊嘛，係咪？咁OK 完咗之後咧就冇咁容易買到啲正嘅中文攝影書啦。上嗰就買到㗎啦，買3本就送一條 USB-C to C 嘅1米咁長嘅呢個係 PD 供電線 L 插頭，相當正，隻手指今日舒服咗少少。OK， 咁另外咧3本書就包運費，用順豐送到你屋企，送到你辦公室，送到你就近順豐站。OK， 咁另外畫面上都買到我推薦嘅 Carl Zeiss 彩色鏡頭紙，德國配方，但係唔係德國做啦，呢隻係 Made in 台灣，係台灣做嘅嚇。咁係新包裝嚟嘅，新版本嚟嘅，保質期有30個月咁長，同你喺香港買到啲舊版本其他地方做嘅咧係兩回事，你分分鐘買咗啲可能係倉底貨都唔定，即係保質期冇咁長嘅。OK， 咁我呢隻係相當正嘅。OK， 一盒200蚊係冇加價，而且啲價錢已經包咗運費，你計埋運費嘅話，我哋真係平到離晒譜啦，好嘛 ？OK， 咁買3盒就送一條爬山式相機帶，唔單止送埋一條。剛才講嘅 USB-C to C 嘅 PD 供電線，加埋呢堆嘢嘅話咧，真係抵到爛啦！最少買3盒啦，記住買3盒嘅時候咧，你落單記住話埋你
揀嘅呢個贈品要咩顏色 ？OK， 因為相機帶有幾隻色俾大家揀啊。好吧 ，OK， 今日真係吹水講完啦。咁啊 ，OK， 咁啊，我明白到咧講器材大家會開心啲嘅，最緊要大家作為用家到咧，即係用個平常心即係去睇呢件事啦，即係。有啲相機嘅有好消息，我照講好消息；有壞消息，我照講壞消息啊！即係冇乜所謂嘅啲嘢嚇，大家千祈唔好即係將嗰種即係啦，好似睇球賽咁樣，我中意曼聯，我唔中意邊隊，我中意乜，我中意乜，即係唔係咁去睇咯？即係我哋作為 YouTuber 嘅話，有料就報噶啦嘛，好客觀啊 set 俾大家睇，無論講Nikon、講 Canon、講 Sony， 我呢個 channel 一樣講咁多，喺後台而家計俾大家睇。OK， 再見。